呢一條片呢，就係帶大家點樣帶我哋嘅妹妹，我哋工人姐姐點去呢個中國簽證申請服務中心。我哋嚟到呢個灣仔會展站，灣仔會展地鐵站。咁我哋呢就會搭部升降機上去呢個地鐵呢個大堂先。我哋升降機一出嚟，我哋左轉，咁我哋揾到一部輪椅嘅闊閘機，其實好近嘅啫。咁我哋經過呢個輪椅闊閘機，大家留意前邊有一部影證件相嘅自助影相機，就喺前面箭嘴指住呢個粒位啦。有需要就喺呢度影啦，嗰啲妹妹。咁我哋出咗閘之後就左轉，左手邊，咁樣我哋揾一個 A 出口，一條直路嘅啫。揾一個 A 出口，其實前邊有一部升降機嘅。我哋箭嘴指住一條直路，咁我哋就朝住呢個方向去，唔會錯嘅。咁A 出口升降機。咁其實我哋呢就喺呢度搭部升降機就上去 U1 個行人天橋，係 U1 行人天橋，唔好去咗地面喎，唔好去到黐層。上天橋 U1。係啦，嗱，我哋撳 U1就會上咗去上高行人天橋噶啦。咁我哋升降機出嚟，大家就會見到係啦。我哋而家身處緊喺灣仔嘅行人天橋上高。咁嚟到呢度，其實一條路嘅啫，呢個平台淨係得左轉啫。右手邊係灣仔碼頭啊，會見嗰個向海嘅方向。咁我哋嚟嗰度轉左一個方向，直去到尾就係呢個中國簽證申請服務中心。咁大家見到啦，沿住呢個有蓋嘅天橋，咁我哋一路直行就係嘅。咁其實我哋身處緊呢，就係一樓平台上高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其實我哋係穿越緊有兩座大廈啊。咁我哋而家亦都喺天橋上高啦，喺嚟緊前面嗰座大廈就係灣景中心。灣景中心都係大家見到一條直路嘅啫，沿住呢條有蓋天橋。咁左手邊其實呢座大廈就已經到咗㗎啦，不過我哋要行到去最尾，行到最尾，咁我哋就見到嗰座大廈入口㗎啦。咁大家見到左手邊都有啲食肆餐廳嘅。咁嚟到呢個盡頭啦，嚟到呢個係啦左轉，我哋就已經到咗呢個中國簽證申請服務中心。咁我哋鏡頭為咗如果調轉睇下附近嘅環境，係啊，其實已經到咗啦。咁我哋左手邊咁就入去呢個搭升降機啦。咁入咗呢個大廈就係灣景中心。其實我哋身處一樓。不過嚟到呢度，我哋記得要帶呢個申請憑證啊，即係佢個批核信。升降機我哋就會上去3字樓，咁又係好容易揾嘅啫，左轉咁樣直去睇嘅。咁頭先講嗰個批核信呢，就個申請簽證嗰個憑證呢，其實我哋之前喺網上嗰個申請嗰陣時，佢就已經俾咗嗰個短信，俾咗個電郵，我哋要 download 下載影印出嚟㗎啦。咁嚟到門口，佢又要問我哋攞呢個
呢個憑證呢個批核信啦，咁俾佢睇下，佢就會俾你入去，跟住就會俾個籌號你嘅。咁大家留意啦，就係咧，咁你妹就俾封信，俾嗰個憑證佢，佢就會俾個籌號 number 你啦。咁我哋嘅籌號就91，咁我94，咁而家咧就排到係啦，攞埋呢封信啦，要咁樣，咁我哋而家排到86，咁就幾個啫，我哋等幾個位置。咁其實就好快嘅啫，咁我哋整體個申請流程，我哋等一陣就已經叫我哋。咁嚟到呢度個櫃位，佢已經有寫叫你去幾號櫃位，咁我哋就俾翻嗰啲正本，嗰啲passport 啊，係咯，嗰個相片啊，咁啊攞翻啲正本同埋嗰啲合約，咁啊俾佢望一望嘅啫。咁啊仲有僱主同埋工人姐姐嗰個身份證啦，咁咪咯俾佢睇一睇。咁就一般嚟講，我而家咁計過咧，你喺個櫃喺度咧，即係2、3分鐘就搞掂。咁第一次嚟嗰啲工人姐姐咧，咁就要打手指模。咁我呢個因為申請咗1、2次㗎啦，咁啊所以今次唔使啦。咁亦都喺度，亦都會去講埋我哋拎幾多次啦。如果申請一次嘅，第一次就只可以申請一次嘅啫。咁樣第二次就申請2次，咁第3次咧你就可以申請多次嘅，係啦。咁佢基本上冇乜嘢就俾翻啲正本嚟嘅，你唔使帶任何副本嚟㗎啦。咁啊，跟住佢會就叫你去隔離櫃台度交錢㗎啦。星期3攞 OK 嘛？OK。咁第一次申請咧就470蚊啦，申請一次。第二次就500幾，申請2次咁樣。唔使啊，第一次。呢張取證單普通10號星期3帶翻張單嚟攞，今日。咁係啦，佢都會同你講明係幾時你攞啊。係咪你嘅名？係。好，唔該晒。9號窗俾錢。係啦，跟住就叫你過去隔離呢個9號窗就俾錢啦。咁有啲人咧就會問，使唔使個僱主要同埋個工人一齊嚟咧？咁我都問過佢，佢哋話就話基本上唔使嘅。咁不過我自己覺得咧，你第一次你僱主帶埋個工人一齊嚟好啲啦，係嘛？佢都唔識路，咁你帶埋佢一齊啦。係啦，咁啊交錢之後，佢會俾翻張紙嚟嘅。咁張紙又寫明3個工作天後啦，咁嚟攞啦，因為你辦普通證啫，咁啊唔係特快咁樣嗰個情況。咁其實呢度咧都有證件上映嘅，不過呢度係收100蚊，咁睇下大家點樣覺得方便咯。咁我哋之前就經過地鐵站就平啲啦，60蚊。咁我哋就喺地鐵站就影咗啲證件快相。咁當然我哋要揀翻合規格，即係佢認可嗰個尺寸啦，同埋個背景啦。咁基本上都有得你揀，我哋攞呢個綜合簽證。咁好快，咁我哋又係咧攞咗2張相，咁2張相唔使錢嘅，到時佢會幫我哋剪㗎啦。咁頭先講過啦，我哋喺嗰個會展站都有呢一個快相證件上映嘅，咁大家睇下有冇需要咯。咁呢個中國簽證申請服務中心個正確地址咧，就喺灣仔港灣道灣景中心3字樓304號室嘅。
係啦，最後補充就係剛才我哋所講嗰個簽證申請憑證咧，其實你喺線上高已經申請審批咗之後咧，即係喺網上高，咁佢咧就會有個郵件咧，即係有個電郵咧就會俾翻你，咁就有呢封嘢㗎啦，咁咧就可以打印咗佢出嚟，咁呢張就簽證申請憑證啦，咁啊唔使預約嘅。咁就喺工作時間、工作天咧，就9點至3點，咁帶同個工人姐姐上嚟，咁樣咁就申請就 OK 噶啦，咁樣。咁就因為網上高有啲寫就話要帶埋姐姐咁樣，咁但係我哋都試過第二、第三次嗰啲肯定唔使啦。咁但係佢話第一次嗰度都仲係可能。因為佢轉咗系統咧，究竟係咪都使唔使咧？咁我諗就係最好你都係第一次帶埋個工人姐姐會穩陣啲咯。咁正如頭先所講，咁就又可以帶佢清楚啲，嗰啲路唔會話蕩失路啊咁樣。咁你喺網上高審批申請嗰陣時咧，如果你俾晒資料佢，咁就啱4-5日啦。咁但係你最好都係預2個禮拜、3個禮拜之前申請啦。因為有陣時你遞唔夠文件咧，或者佢覺得你未得咧，佢就會發翻短信電郵俾你，話俾你聽有啲要補充翻嗰啲資料文件啊，嗰啲樣嘢嘅。咁樣，咁你預翻鬆少少時間咯。咁啊，直至佢係啦，有個電郵俾你有封確認嗰個簽證憑證咧，嗰份嘢，咁你先至係完成咗第一階段喺網上高申請咗。咁基本上你申請咗係啦，佢俾咗封信嗰個批核嗰個簽證憑證你咧，咁樣就完成得到噶啦。係啦，希望呢條片能夠幫助到大家鄰居朋友啦。